度嘅環境真係很美，鳥語花香，風和日麗。Mas mura pa rin sa Pilipinas. Yung Philippine peso. 369 guys. Magkano exchange rate ko? 好靚嘅景色，有個 Mura pa rin dito. 條廢柴黑網台幾黐線喎，係啦，人哋做啲咩都唔犯得嘅，仆街幾嚟啦，深毒，仆街你行家產嚟嘅，真係太深毒啦！佢哋做人邊有好㗎，咁深毒啊！俾個通收你行家產嘅，啲小人，卑鄙小人，非幾少人，係咯，人渣係咪？卑鄙小人，人渣，渣到不得了，卑鄙無恥，下流賤格，平日煽動嗰啲假設分子搞嗰度，係啊，嗰條撲街，後世佢啊好似乸型咁，好似公公咁嘅，誒其實公公你個乸型咁，面色好似吸毒咁嘅，男女不女，成個公公咧乸型咧講嘢，成個女人型咁咧乸型咧公公嚟嘅，一啲肉都冇啊！都唔知係俾人閹咗，我懷疑俾人閹咗啊，係咯，係就係嘛，係啦，公公公嚟嘅，因為佢得罪人太多，可能係啦早都俾人閹俾人閹咗啊咗，唔敢出聲啊！可能就係嗰啲變性人嚟嘅，變性啊直情，佢乸佢講嘢乸型咁㗎啦，成日講嘢咁俗係啊！係啦，成日公公咁啦，仲有嗰條老狐狸啊，咁老狐狸黐線係啊！誒我硬家老婆啲正仆街嘅，又係乜都作，乜都作出嚟，係啊！又喺我私信度又話咩，正我冚家產唔會呢個先同你啲人同流合污佢嘅，正仆街嚟一個，小人，啲廢佬佢阿媽嘅臭，佢阿媽嘅臭西，啊，妖得嘅少啊，妖得嘅巴少啊，人哋講嗰個話題話人哋賺嗰日講嘛，話人哋如果我賺到8位數係啊，嘅代言費，咁佢有啲人問我會唔會分450萬俾你嘛？咁梗係就話唔會啦。佢又鬧我喎，咁你又要問阿好伯攞100萬，關個冷事啊！咁衰人家屋企嘅事關個冷事啊！你唔使俾錢你嘅老婆㗎，仆你嘅佢阿媽嘅臭街！臭，你結咗婚未啊？睇你條廢物動物都係你對女人咁刻薄啊，咁識有冷錢好啊唔中意！佢咩？我睇佢都冇娶唔到老婆㗎咯。金使都搶唔到啊！係啊，個冷樣講嘢啊，就得罪人多，仲未戒奶啊嘛，都係食緊佢老母個奶啊嘛。得罪人多，稱呼人少，呢個咁行家產，只十咗個小白臉喎，面白白啊，淨係咧小白臉嘅啫，係人又細粒，面白白嘅，細細粒，邊有老婆攞啊？一把聲啊，嗰把聲死人聲啊，啲人心毒啲巴嘈，字眼特別衰啲㗎嘛，呢個行家產，成個小白臉咁喎，成日屈我係撈女，屋企臭街。佢阿媽撈女，你講我有情有義咪好咯，對何生如果之後仲真係會養好白嘅，咁佢都係撈女之中嘅最有情有義噶啦，咁樣講嘢嘅，佢啊，係嘛？佢點解要去你啦，佢家姐佢都每日撈女，係啊，點解要去加佢撈女咧？撲你臭街！你講我有情有義唔得嘅，成日中意誣蔑人嘅。睇你幾時死嘅，天幾時收你氣？將我哋俾你揾錢咧，仲係咁得罪我哋，呢種冚家產嚟嘅，咁真係。你咁叻，你問你嘅女人攞450萬啦，撲你臭街！你咁識做小白臉啊？佢阿媽就臭雞。個個黑網台係好賤格噶嘛，冇晒人格嘅，都係畜生。所有黑網台都係畜生，成日煽動嗰啲假説分子搞我哋，煽動啲黑粉去搞我哋。啲行家真係遲咗冇好日子過嘅，遲早賴嘢嘅。
遲咗瀨嘢。你梗係冇好日子過遲咗瀨嘢啦。好，我哋周圍探我，坐得落坐到個籮柚痛。坐一陣先咯，影住呢個噴泉啊！呢度都有幾陰涼，幾好坐。嗰個廢柴啊，嗰個廢佬獨網台，我尋日做直播喺個街度，我咪講咗一句呢度陰陰涼涼都幾舒服，唔使暴曬。我估唔到今日咁好彩揾到一個新地方係成排都係陰嘅，佢又唔瞓得哦。嗰個公公係嘛？係啊。唉，乸型嘅正公又話我公嚟嘅。又話咩，又認自己好運，乜乜乜乜，係啊，講嗰啲嘢又係煽動人搞，我嗰個撲佢公公啊臭街。人哋講聲話嗰日咁晚太陽，以為咁酷熱嘅天氣，以為又要曬，成個乸型咁係啊嘛都你咁酷熱嘅天氣，好彩揾到呢個地方陰陰涼涼嘅啫，幾舒服。人哋咁講句，佢又唔頂唔個順家嘅喎。產睇佢成個乸嗰個型人啊，公公佢真係嚟抵，佢係成身生 cancer 啊！一早俾人閹咗，聽佢嗰把聲係乸型嘅講嘢。因為死於非命啊，觸電死啊，跌死啊，俾車死啊，條撲街嗰條廢柴。佢講嘢成個乸型咁嘅嘛，都唔似男人講嘢嘅。係啊，咁樣嚟針對我，咁樣嚟你心理咁唔平衡，咪自己冚尿拋死咗佢咯，死黑網台啊，死廢佬啊！嗰啲廢西廢佬啊！佢媽個臭西。但係仲有一個廢西喎，黑網台叫知乜閪阿媽嘅嗰個嗰個啊，淨隻臭西嚟嘅嗰個。嗰個臭西啊，勁啲臭西又問我同平哥哥有咩嘢路嘅喎，話我唔係上堂喺幼會啊，平哥哥乜乜講嗰啲嘢好嗰啲臭西嚟嘅咩？㗎嘛，佢周圍去臭人嘅咧。係啊，佢周圍去臭人，佢通街臭人嘅啦，佢啊呢個臭西啊。人哋拍佢就屈人哋，真係以己代人咯。係啊。佢係嗰啲衰人就屈人咯，佢個人格卑劣低劣下賤下流賤格，佢就屈人噶啦。將佢就係咁樣就屈人係咁樣啦，咁賤格㗎。攞啲水飲啊！有啲水啊！飲咗水先飲啦，飲咗水先走啦。哎，扭開啊，扭開！拍片你驚乜鬼啊？衰人，我驚佢做咩啊？驚我你。冇收益。我怕咩啊？乜我哋怕過。啊！嗰啲黑網台啊，人哋有機會賺霸位嘅代言費又唔還得喎，又好似要死咁痛苦嘅喎，又煽動人，又講嗰啲嘢口毒啊，講嗰啲嘢侮辱人啊。呢個咁嘅行家產嚟嘅，黑粉台一定仆街嚟嘅，咁多人洗碗水仆街，行家產嚟。做人做到佢咁樣真係冇咩用，有鬼用！污染地球危害社會，嗰啲毒網台，惡毒網台，黑惡毒網台，比鬼比蛇仲要毒。針我背脊真係。係啊，你都俾蚊針背脊。針到幾痕啊！針到，佢針到成個喎。佢頭先膊頭都俾蚊針咗。係啊。
所以60蚊下水啦。哇！嗰度都有一個噴泉，噴得咁高嘅呢個。係咯。洗手間喺邊啊？應該喺邊㗎？記唔記得？之前嚟過，好耐好多個月。अभी ऐसा मत करो यार, पहले पैसा ले लो, उसके बाद अंदर बैठा कर टेंशन नहीं रहेगा, समझ गए?今日收到一個好朋友嘅嚟信，佢同我講佢媽媽3月份過咗身嘅，我聽到我啲眼淚真係飆晒出嚟。拍緊片啊！你冇嘈啦！拍緊片哦。我真係喊到隔離台都係咁望我，喺度飲茶嗰陣時，坐低飲茶嗰先開個風扇，係啊，真係好心痛，聽到呢個消息。佢媽咪係一個非常之善良嘅人，希望佢喺天國嘅一邊冇病冇痛啦，一切安好啊！希望佢喺天堂永遠快樂無憂，蜜圓一切啊！幾得意沖涼，呢個沖涼係天時嘅。隻灰色嘅呢隻嘅。係咯。沖涼啦。好啦，揾洗手間啦。